喂，hello，公子啊，嗱，歡迎收睇每週嘅匯報。咁啊，又一個禮拜啦。上個週末咧就非常之充實啦，都唔淨止充實啦，淨係忙啊。禮拜五晚咧我就要去袁老師嘅雙超 Top Show，咁啊，我哋喺珠江夜遊開呢個 show 嘅。咁啊，跟住一上咗岸咧，送完老婆嗰啲翻屋企咧，即刻要趕去深圳過夜。咁啊，瞓醒覺我哋又過咗一個好開心嘅大灣區嘅車聚啦，咁樣咁啊好多都差唔多有成100車嗰日，咁同埋就嗰日好曬好靜，咁但係咧都好多朋友喺廣州嘅珠三角啊等等，所有聚會都會到場嘅老友記啦，都去到現場支持我哋捧我哋場，咁啊非常之感激先嚇。咁啊嗰日我又着件長袖衫穩陣啦，咁啊好多 friend 就話：哇，見到你啊熱啊咁樣，嗱傻豬豬嚟嘅，我咧就唔怕黑。最怕黑得唔勻循，所以咧你烈日當空之際，肯定係遮冚晒佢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，平時早上我搽太陽油、除晒赤啦，跑步嗰陣時你唔見啫，但係嗰啲時候咧一定要係保護好自己嚇，曬咗一日噶嘛。咁啊，然後咧晚黑又趕翻廣州，咁啊沖個涼。稍作整頓咧，就睇張繼聰演唱會，咁嗰晚就非常之成功，非常之熱鬧啦。咁我都喺台下好 high，阿袁老師嗰條抖音都拍咗我啲呢個細路仔咁樣，即係應該係咁嘅。你街加碼係嘛？你應該係完全投入奔放嘅，你咪做翻自己咯。咁但係當然，人哋係全場一齊起身一齊玩一齊唱先可以咁樣做啦。人哋係聽緊歌嘅時候就唔好影響人啊。咁啊，然後就。當晚慶功宴咧，咁仲好有幸可以同張繼聰啦，同埋佢太太謝安琪啦、仔仔啦，我哋一齊宵夜，咁啊好正好回味嘅一晚啊，咁啊非常之充實。咁嗱，呢個禮拜咧，我哋講翻車間嘅業務，咁啊都係一如既往，同上個禮拜差唔多，好多車去咗噴漆廠。咁我呢個時候咧就不如帶大家去噴漆廠睇一睇我哋有啲車嘅進度先。嗱，嚟到噴漆廠，咁嗱見到我上個禮拜講過嗰部 Mini 咧，咁啊。同車主同埋內飾廠咧就已經溝通咗我哋成個內飾美裝嘅方案㗎啦，同大家講講啦。而家就空晒嚇，吉晒啦，唔好用個空字啊！成個內飾所有嘅燈啊、啲儀表嘅飾板啊、門板啊，全部就拆晒㗎啦。咁咧呢啲地方就我會做一個實木嘅啊，咁個實木咧個木紋就唔中意一嚿嚿，中意絲滑少少啊。咁同埋呢啲都係啦啊。咁啊，黏嗰部車嘅效果，大家應該有啲印象啦，差唔多啦嚇。咁另外咧，牛仔布咧就會喺個地方我嚟做一個間色啊。咁另外座椅都係會旁邊會有條牛仔布，都要大家睇睇我哋個效果啦。整完出嚟之後，呢啲皮咧就跟翻座椅追翻佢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咧就係嗱牛仔布點用咧？就會喺個地方做一個點綴啊，做一個點綴。因為如果呢度太大範圍啦，就唔夠靚，我哋覺得你喺度做一個點綴，呢度有翻嗰個品牌 logo 啊咁樣，咁啊成個內飾配搭咧，應該係幾好幾滿意嘅。咁啊同車主溝通完之後，車主話 OK， 按部就班施工啦咁樣。咁而家咧嗱，今朝一早就已經係拆晒，求其裝翻個方向盤，喐得到部車就唔開啦，因為又冇燈又冇剩，廢牙煙啦啊咁啊叫下拖車拖過嚟噴漆廠，就內飾有內飾搞啊，噴漆有噴漆。翻身就同步進行啊！咁啊 Mini 就咁樣啦。咁另外仲有咧嗱，仲有部 MX-5，咁啊整好晒之後咧，我尋晚就試咗車啦。嗱，大家可以欣賞下，睇睇呢張好有態度嘅燈。上禮拜講過 Recaro 嘅，好有態度嘅燈，做個方向盤，哇幾鬼靚啊！手波。咁啊，依架車的而且確啦，尋晚我整完晒之後，咁啊試車啦。尋晚我第一晚叫做係認真揸佢啦。咁啊，學車主話齋咧，佢真係一部快落車嚟嘅。呢部車真係好快落啊！咁啊，同埋佢係煙通又改過下啦。咁啊，有啲澎湃感啦。咁啊，當你開到大概係3000零轉，好似部車嗌晒我嚟啦，好似衝緊出嚟啦咁樣。其實望一望個時速先計嗰7、8、18、90，就好似好快咁樣。所以部車會好快落嘅。啊，咁啊真係幾好玩嘅架車。咁但係件就等得幾耐咯。啊，咁啊嚟到等件等咗差唔多10日。咁啊，但係裝起身拆咗起身係好快嘅。咁所以我哋廠而家仲有另外一架，咁嗰架件都係要慢慢等㗎啦。咁樣嗱，咁再欣賞下呢部車啦。呢部車咧而家嚟到噴漆廠係搞咩咧？之前講過啦，佢又係呢個副駕嘅地台咧，因為之前漏水就勾穿咗嘅。而家嚟到噴漆廠咧，就要拆晒啲燈，拆埋個地氈，重新去將呢啲受穿嘅地方去補焊。補完焊之後咧，底同埋面都要做翻一陣防鏽。啊，咁呢部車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啊，咁啊嗱，軟頂開篷。咁當然啦，尋晚我試就梗係幾大都唔開啦，咁鬼熱啊！咁啊，但係即係回頭率好高啦。咁同埋尋晚咧喺新發快速咧就有一架新款嘅 MX-5跟住我，
大家都好斯文咁樣兩部並排咁開住，咁幾有態度啊！尋晚喺條路度啊，咁樣啦吓，咁 OK，MS5 之後咧，嗱仲有我哋呢部 EG， 呢部 EG 咧就依家係按在弦上，就一路係搞緊㗎啦。咁啊嗱，見到咧而家係全部嘅油漆磨晒。嗰個要做底，因為佢個鈑金嘅狀況唔係咁好，基礎唔係咁好，好多呢啲有灰嘅地方咧，我哋磨到鐵，重新同佢做翻靚個底。咁同埋咧嗱，當然啦，佢依架車因為佢入邊係絲絨嚟嘅，原裝嘅一套絲絨啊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將啲玻璃窗一定要緊閉，完完全全咁密封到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嗰啲磨灰嗰啲灰塵啊〜嗰啲塵埃啊，入到去到地氈咧就洗死嚟啦啊！咁所以我哋係一級保護啦。咁同埋依架車而家就都做咗啲時間啦。嗱啲灰都幾多嘅，就唔算好厚，但係都冇一忽係好肉嘅。成架車畢竟有翻20-30年嘅車，30幾年嘅車正常㗎啦嚇。咁啊，仲要啲時間慢慢執。咁做靚完個底之後咧，就會入漆房噴漆。咁啊，應該仲要有10日左右啦啊！咁啊，係啦，咁同埋咧，車主咧呢幾日咧就乖咗啦，冇咁多溝通啦，個群靜晒啦，因為車主好有要求啊嘛。咁我哋之前咧，佢呢篇寫出嚟嘅論文式嘅要求咧，咁我哋就逐點逐項喺個群裏邊同佢溝通晒、落實晒。咁所以個車主咧呢排就好安靜啦，就喺個群度亦都冇問點啊、進度點啊、有啲咩溝通啊咁樣，咁都係乖乖咁樣等我哋按部就班去繼續往下搞咯，咁樣啦。咁啊，仲有啲時間嚇，陳生。俾你探下個仔先。好 OK 嗱，最後一步咧嗱，依架寶馬3系，依家寶馬3系咧就出保險嘅，出保險佢係點咧？俾人撞咗，佢係第三者車啊，標的車，咁啊撞到個前缸同埋呢個噴水蓋噴水馬達嘅蓋係爛咗啊，咁啊我哋就同佢報保險啦，因為佢係咁嘅，一俾人撞完之後咧就要現場要影相取證。取證人咧，現場就要叫保險查勘員過嚟呢度出呢個保險受理號，再上傳嗰啲相片咁樣。咁只要將保險受理號甚至乎要車嗰個事故認責任書、車主嘅駕駛證、行駛證、身份證、銀行卡，俾到我哋修理廠咧，我哋修理廠又可以同佢去揾保險公司嚟定損。咁佢呢個撞佢嘅車咧，就係某安嘅啊。咁啊嗱，定損咧，咁啊。定損就係定損呢架車嘅損毀程度嚟進行賠幾多錢啊咁樣啊！哇，大撚鑊咯！佢點樣講啊？定損員過嚟出個價錢，佢話係按照市場價嘅6-5折。哇！大佬，即係呢樣嘢真係我覺得真係離晒譜啊！你何德何能？你話幾多錢係幾多錢啦？即係嗱，雖然佢係一部舊咗嘅車，但係問題呢部車舊咗，我爛咗，你都要賠俾我噶嘛？係嘛？我係第三者標的車喎，我俾人撞嘅喎，係嘛？你話如果我撞人？都仲叫做你部車折舊有個打折，都仲過一個。而家我係俾人撞喎，我俾人撞，你話賠6-5折，你講晒啊？間廠俾你玩啦，不如係嘛？所以呢樣嘢咧，我覺得車主一定要將自己嘅，如果遇到咁嘅情況嚇，車主一定要據理力爭。如果出嘅價錢，嗱呢架車其實我哋做好快啫，噴半條鋼換個蓋，有幾耐嘅時間啦？但係因為佢定傷嘅價錢唔合理，我哋同佢一路不斷喺度拉鋸，所以拖咗我哋呢個維修施工嘅進度同埋時長嘅，咁所以嗱，如果車主咧遇到咁嘅情況，遇到咁不公嘅，因為所有嘢係有法律法規。第二咧會有個物價標準嘅，唔係你話幾多折係幾多折嘅，大佬。即係我着件舊咗嘅衫，你撕撚爛咗我，屌你賠件舊衫俾我，梗係唔少你㗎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呢樣嘢咧，如果車主遇到咁嘅情況咧，又一定要係據理力爭，利益最大化。我要上訴，係嘛？我呢個賠付係唔合理嘅，我一定要利益最大化，咁樣先得。所以呢個我就借呢個機會去同大家分享下呢件事啦。咁啊，而家就足之咧就我哋廠方就同保險公司不斷拉鋸啦。後來保險公司就話：俾翻少少嘅插裝人工，你好似施捨咁樣啊！咁即係算啦，我哋呢啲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做好嘢就算啦，唔好講賺唔賺錢啦。但係咧，真係會有咁嘅情況嘅，因為某啲保險公司咧，佢可能會店大欺客，所以特別某啲咩安啊，嗰啲咁樣，或者咩保啊啲咁樣，大家自己知道，我唔講名啦。反正遇到咁嘅情況，啲車主一定要記住據理力爭嚇。咁嗱，我哋而家搞掂晒就準備開翻呢架車翻中心搞個衞生可以交啦。咁我哋噴漆廠嘅報道咧就嚟到呢度，咁繼續翻我哋就係中心同大家如數家珍。嗱，爭緊時間啦，停車場啦，嗱依家飛度就快修快補嘅，換下煞車啦，跟住清個積碳啦，跟住就光下碟啦，做個上人定位啦，咁啊2000零蚊嘅單，咁而家尋日就一日
就搞好㗎啦。咁而家就沖個涼又可以等交車，冇咩特別啦。咁另外隔離呢架洗車冇咩特別，再嚟呢一架咧就都係快收快補嘅，都係光咗4個碟啊！睇下先啊，哦唔係搬做防油套漏油嚇，記得啦。咁同埋就係光咗4個碟，咁啊1000零蚊搞掂，係啦，快收快補嚇。咁啊另外嗱英姑嘅車咧就嗰個燒機油嗰度就因為佢行成10000公里先燒過半升到先着燈，咁我哋放機油同佢換嘅時候咧少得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佢啲電子尺太敏感，少啲啲都會報。咁而家同佢換咗機油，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打方向嘅時候有虛位啊，咁啊跟住同佢再去試嘅時候咧原地挫港龍軚就ก๊ก๊聲嘅。咁但係呢個方向機咧就好鬼貴啦。咁除咗換全身以外，仲可以換拆車，咁仲有一個辦法就可以將佢呢個拆落嚟俾人整，咁咧就大概係圍到2000零蚊啦。咁啊拆車都要買到成3-4千蚊，係啦，咁啊平一大橛啦。因為佢有電機嘅，有電機馬達㗎，所以個方向機係比較貴嘅。咁啊整完今日啱寄翻嚟就裝咗車打就唔響啦，但係晏啲再做埋定位試試先，咁啊唔跑偏就可以交啦嚇。咁啊依家洗車嘅冇咩特別。咁另外嗱入嚟2號倉咧，袁老師個老虎，哇好耐冇見啦！幾靚仔，都係依個舊款嘅 L32呢一代嘅外觀好睇啊！咁啊佢啊姿整啦，過嚟洗車，洗完車之後一定要有瓦遮頭啦，緊張啦咁樣。咁啊仲有入邊仲有架 SL， 咁啊停得太耐啦，佢之前係換咗嚿電池，換咗大概係1年到啦。咁但係因為佢開得太少啊部車，個電池又唔得啦。咁後來我就同佢老虎喺度行7步啦，試下嚇，唔得先算啦。咁後來個電池供應商咧就拍硬檔，就攞一嚿新嘅俾佢裝。咁另外再將佢拆落嚟嗰嚿咧，即係1年前換一嚿咧，又翻去做一個質檢。咁如果真係確實係個電池問題咧，佢就免費同我換咗呢嚿新嘅咯。咁而家攞翻去就仲未俾個結果我哋。咁而家同佢換好咗就搞掂㗎啦啊！咁另外依架我尾稅又冇乜特別啦，等交車啦。上個禮拜都講過幾期啦。咁啊唔多提啦嚇，等佢交車洗乾洗淨㗎啦已經。咁另外嗱，呢個銳士咧就做完機修之後咧，之前係停喺出邊啱啱嗰部阿爾法洗車嗰個位嘅。咁啊搞完晒機修試咗冇問題之後咧，就去咗做外觀嘅全車嘅噴漆翻新。咁另外咧，所有嘅內飾全部同佢翻新晒啦。嗱，包括座椅好靚啊啲皮，你已經個效果啦。門板、座椅全部係包過皮嘅，咁都係揾翻豐田專用皮，佢啲係平民真皮。係啦，同佢做翻個包裹，咁啊方向盤包咗，咁另外嗰啲馬鞍又包過嘅，咁另外儀表台咧，因為佢啲全部都係啲豐田車嘅通病，都會開裂，咁啊，但係咧而家係買唔貴，買都係3000鬆啲蚊，咁你好過包啦，因為你原汁原味原裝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同佢換咗個新嘅儀表台咁樣，咁後來咧就翻到嚟，最後就去咗我哋大家車膜貼咗全車嘅窗膜，啊，咁而家就洗個車又可以交啦，嗱你睇下嗰啲皮嘅質感好靚㗎。係啦，咁啊嗱，整翻之後咪有一條好漢咯，係嘛 ？OK，咁而家就等嗰啲玻璃膜乾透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全車嘅搞衞生，搞完衞生可以交噶啦。咁啊，呢位車主好風趣嘅，當時喺內飾廠咧同佢拆嘅時候咧，依粒嘢啊，你過嚟，依粒嘢，依粒倒後鏡嘅按鍵。咁咧就內飾廠可能好手尾嗰頭就唔知擺咗去邊，咁跟住我哋有同事過去跟下個進度啦，就見冇咗粒嘢嘅咁樣，佢都唔醒起係拆嘅時候擺埋咗咧，因為係原來冇咗，咁就喺個群度問車主啦咁樣，跟住車主反應話吓？咁咩？係咪搭的士走咗啊？喂，今晚晚翻唔翻嚟食？即係好柒啊，因為又係柒底嘅呢啲。咁跟住我話：喂，你好得意啊，我愛你啊咁樣。咁後來咧就揾翻嚟啦，影咗相俾佢揾到啦。咁佢話：都算佢生性，自己識翻嚟咁樣，即係好玩啦啲車主啊。咁其實喺我哋同客戶溝通之間咧，就會建立呢啲咁樣嘅點滴啦、開心啦咁樣嚇。咁啊而家就乾透就可以搞個衞生，可以交啦嚇。咁另外嗱，我架車咧就早兩日我就再開佢，因為咧我要禮拜5咧，即係今日啦，睇工作匯報嘅時候，我已經喺香港噶啦。因為就鳳凰衛視咧就有一個粵車南下嘅選題，咁啊邀請我去做呢個車主，係啦，開呢架車落去粵車南下，你去喺香港會點樣玩啊？你去粵車南下嘅目的啊，諸如此類，會拍一條紀錄片咁樣。咁啊喺鳳凰衛視中文台啊、鳳凰衛視香港啊啲
會登出嘅10零分鐘嗰條片，咁我就落得去，我肯定唔會白跑啦，咁肯定約埋我哋香港啲 friend 跑下山啦，約我啲家姐食下飯啦，咁樣啦，咁啊，所以就嗱，呢次我就拋頭露面啦嚇，鳳凰衛視大台啊，咁樣，咁啊，所以開下車，確保架車冇問題，就禮拜5收工就喺度出發，係啦，咁樣。OK，咁啊，講完我哋2號倉，咁啊，我哋行翻去雨棚行轉啊，等下先，冇講漏啦。OK， 好，偉大個雨棚下邊咧，依架車係啱啱喺品質廠翻嚟啦，出完保險嗰部嚇。咁另外嗱，前邊咧就有架領克嘅，咁呢架車咧就拖過嚟嘅。上禮拜嗱，見到我拖車鈎，應該記得我講啦嚇。呢架車係咁樣嘅。佢去完4S保養完之後咧，開咗大概係1個禮拜到，跟住突然間飆晒白煙。咁啊嗱，尋日晏晝咧我就走咗上去上邊搞啲噴淋啊，因為嗰啲噴淋可能佢甩咗個頭咧，就聚埋一個水柱，肥一個位，搞到我上面就好似漏水咁樣。咁我上去烈日當空之際，又頂住個太陽執過下啲噴淋頭啊咁樣，執完之後，哇！突然間直情成天都係煙，成天都係，我以為火燭啊，嘭嘭聲跑落嚟，跟住阿峰就同我講：唔使驚，唔使驚，部車啫，直情好似火燭咁樣啊，犀利到。咁咧佢係去4S咁 check 過噶啦。4S咁咧就其實呢個問題咧，好可能就係廢氣閥，又或者係氣門油封嘅問題。咁我哋拆啲火燭出嚟睇咧，全部係啲機油浸住嘅。咁而家先同佢處理個廢氣閥先啦。如果唔得咧，應該解決唔到噶啦。如果唔得咧，就可以同佢換埋氣門油封。但係4S咧就成套報出嚟啦。咁同埋咧要打手發動機嚟換。咁但係其實換氣門油封咧，我哋可以免拆嘅。咁會複雜啲，但係起碼慳好多嘅工時咁樣。所以就拖過嚟俾我哋去搞啦。咁我哋個部署咧就係先換咗個廢氣閥試試先，唔得啦，先再同佢換個氣門油封。而家就咁樣，就等緊個廢氣閥過嚟。江迪 ，hello， 好，咁跟住我哋入車間行村。嗱，車間咧，嗱你睇下啦，你睇下呢一架全球罕有嘅極品，依架係一架 R36係啦，咁M3嚟嘅，呢部仲要港牌車啦，咁依架車可以講係點講咧？其實如果係 R36E36咧，如果你話係4門版普通版咧，就唔矜貴啊。首波都會有，就唔算矜貴。但係呢部 M3嚟嘅，咁可以講咧，仲要首波嘅，咁可以講係全球都係好稀有嘅一部車。咁嗱，呢部車好靚啦嚇，咁車主咧就嚟到講咧，佢個機蓋咧就俾啲石仔打到有啲甩漆，嗱呢啲地方有啲甩漆，係啦。咁呢個機蓋要噴嘅。咁第二個咧，佢依架車喺香港應該做過油漆嚟㗎啦。咁同埋咧嗱，門邊嘅依啲地方咧就有啲起反應，有啲起泡。咁呢個又要同佢噴嘅，兩邊都係。咁其次咧就嗱，你見到呢架車佢係玩得好有心得啦。我依架車唔好啦，我留翻啲嘢，我拍條片嚟講，專登去講一講呢部車嗰個車主有幾愛惜佢，係啦，同埋呢部車我對佢嘅解讀啦。因為以前03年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開過一架328嚟嘅，咁都係依款E36，咁白色係啦，咁我自己開咗大概有1年到啦，愛不釋手，好中意，後來就賣咗俾我同學嘅朋友。嗰陣時最記得係18萬幾賣咗俾佢嘅，我攞翻嚟都18萬嘅啦，咁執埋埋咁樣賺我開咯咁樣，所以呢部車咧我係好回憶啊，好多回憶㗎咁，所以好中意呢部車啦，所以嚟到係知道好冷門好舊㗎啦，即係你話揾件嗱，你睇下個機蓋啊，睇下發動機艙啊，人哋真係知整到乾乾爽爽企理嗱 M Power 好企理㗎嘛，靚到傻咗啊真係。咁同埋咧嗱，車主咧就交代啦，依架車咧你一定要係不能曬太陽，只能停室內。咁我相信車房咧都冇幾多間可以完全滿足你呢個要求。好多車房有個2號倉俾你有瓦遮頭，咁冇可能啊，係嘛？一定要有瓦遮頭，呢個第一個要求。第二個咧，閂門不能夠大力，兩隻門都要輕手咁去閂，咁我都盡量少開啦。甚至乎咧，如果係噴漆咧，呢架車我諗都係不如唔好開啦，因為真係如果你有少少嘅差池，我唔知點樣同你彌補，所以咧我寧願呢架車咧貴少少拖過去，咁你都唔缺錢㗎啦，你開咗呢架嘢係嘛？咁我寧願使多少少幾百蚊去買個安心啦。咁另外嗱，見唔見到主駕位有個開門俾大家睇下，有個經典車嘅獎杯，呢部車攞硬啦，呢部車一定攞獎啦。有個經典香港老爺車協會頒發嘅一個獎杯好，唔好影咁多啦，留翻我條片先再慢慢去影啊。輕手啲，輕手關唔埋啊，
老闆，咁得啦嘛。咁另外咧，仲要整咩咧？佢喺尾箱就準備咗一個音響主機，就要同佢做一個更換。咁另外就清積碳換呢個火嘴，因為佢而家台速咧都有少少嘅跳火唔勻啊，感覺有少少缺光缺下咁嘅感覺，所以要換火嘴。嗱，其次咧就呢啲全部同佢逐樣去跟啦，嗰啲咩方向盤中間嗰個喇叭氣袋 airbag 嗰度咧就發白。咁我同佢飛一飛噴翻佢，咁啊油光嘅指針顯示係唔正常有問題，安全帶按鍵嗰啲扣啊等等啦，同佢慢慢跟。咁好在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多機修方面嘅範疇要搞，咁都係啲支整嘅錦上添花嘅嘢同佢執嘅啫。咁所以呢啲我哋係能力範圍內做到嘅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整架呢啲車嚟，幫我機修啦，底盤機器執到佢精精神神，執到咁嘅狀態啦，真係無能為力啊！真係講真啊，因為內地基本上呢款車係買少見少，車都少啊，唔好講件啦嚇。咁所以就心機嘢啦，同埋睇下膽拎，哇！真係好鬼靚啊！尋日我哋成班懂佢嘅人都圍住圍觀睇咗一排㗎啦，呢部車真係好鬼精神，好鬼靚。好，咁我就拍條片，再同大家解讀下呢架車啊。咁另外嗱，呢一架咧，每逢禮拜三都要過嚟上下鏡㗎啦，擺個定鏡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就精洗啦，咁啊跟住就今次過嚟咧就全車嘅拋光打蠟啊咁樣。咁啊喂，真係我呢個車主，禮拜五我落去跑，禮拜六我落去跑大帽山。如果有興趣一齊嚟玩啊，反正你係 FT，你睇到條視頻嘅時候，我約唔切啦。到時我一攞車同你講下，如果係一齊去跑啊，咁啊全車拋光打蠟，而家做好咗啦。做完之後就等交車嚇，冇咩特別。喂，袁老師，喂，袁老師，不如聽你分享下呢部車你嘅認知啊嗱，啊！哇，好知真係點樣？蕩氣迴腸啊！你對佢認知有幾多啊？咩話？你對佢認知有幾多啊？咩意思？邊方面嘅認知？成架車嘅了解咯。因為我知你想拍情懷車嘅呢部車。你想知道咩嘢啊？我想知道乜嘢啊？呢一款車嘅 M3點解佢係六缸嘅，唔係八缸嘅？咩話？六缸係寶馬嘅精粹3200cc，97年。97年3200cc，馬力唔係好大嘅，我冇記錯係380幾匹啦。哦，哇，380幾匹。380幾匹啦。啊。同埋呢架車咧係末代，都唔好講係末代，係佢嘅後期款，應該去到97年底，佢就開始出 SGM 波箱啦。即係嗰個半自動。呢架係首波。呢個首波。係。呢架係首波嘅。咁嘅成色嘅。好乸少，好少啊！其實呢架車咧唔少嘅，6-7萬架佢整咗。哦，係啊，即係保有量唔少嘅。保有量唔少嘅，但係靚嘅真係唔多。但係6-7萬架之中咧，絕大部分應該係80%都係講緊左軚嘅。哦，右軚嘅係好鬼少嘅。哦，右軚邊又係靚嘅，又真係唔多。你喺歐洲見得多唔多啊？呢款車？嚇？你喺歐洲見得多唔多啊？呢款車 ？M3？係。E36多 ，M3 咪少嘅。哦 ，M3 少嘅。喺呢度。啱我先揭起個，好乾爽啊！精神到啊，真係靚到暈啊！真係。嗰個年代嘅寶馬，我哋吹咗好耐嘅所謂50-50配重。呢架車係真正嘅50-50配重，即係前後軸。50-50嘅，而家寶馬唔講呢啲嘢㗎啦。呢個係真正嘅50-50配重嘅車。同埋咧，嗰次佢個籠係將嗰個所謂嘅向駕駛者傾斜嘅呢種設計。係做到極致嘅，30已經開始嘅，但係30唔係圓㗎嘛。即係你講個儀錶台，成個向駕駛者傾成個向有個包裹感嘅。呢個佢會有一種尊重駕駛者嘅呢種咁樣嘅設計㗎嘛。係。當時寶馬嘅設計係要你坐喺呢個位置揸車，你所有嘢你身係唔使喐嘅，觸手可及。觸手可及啊！哦，如果你係停嘅，你就要烏個身。係。咁係唔使烏個身嘅。OK。就咁就得嘅。咁呢個波箱係。你開過未啊？呢款 M3 我未開過。你開過啊？我未開過。係嘛？呢架車係。咁啊，車主如果睇到呢條片咧，阿袁老師話到時想拍期情懷車嘅，咁其實喂，你同部 E43一齊咁樣去拍到，好似幾好睇喎。邊個 C43啊？咁啊唔係嗰件。唔係嗰件事係嘛？OK。咁嗱，期待。無論從成色啊，或者係架車喺車壇上面嘅貢獻程度，都唔係嗰回事。即係大家江湖地位唔同。嗱咁 OK，咁啊留意袁老師遲下拍嘅一期情懷車啦。我學習下啦，有機會俾我學習。係嘛？係要好勢力㗎，唔可以出嚟㗎呢部車。呢車三門咧唔係大力嘅，係要咁樣，差唔多到最尾落一下。係啊。砰一下我打死你！打死你㗎，我都係咁話。OK，好啦，咁啊講完呢架咧，咁啊再嚟到嗱，呢架唔即係我哋呢排唔冷唔接，依架都係港牌車嚟嘅嚇。依架係一部350Z。
咁啊，係啦 ，Fendi 就係尋日一嚟到嘅時候，我又哇唔係啩？點搞啊？咁鬼冷門嗱，嘉偉接翻嚟嘅呢部車，咁啊車主咧就真係對我哋個期望值係比較高嘅。佢話你哋無所不能其技同我搞好㗎啦，你哋有辦法㗎啦咁樣。其實可能真係冇乜辦法㗎。直至到今日咧，我哋全車檢查嘅時候咧，見到個機蓋咧，望見呢一副機器就係同我親戚一部日產風雅副機器一樣嘅。咁我都叫做起碼叫做有少少信心。佢而家呢部車咧，避震係漏油漏到冧晒嘅。第二樣咧，嗰個方向機又係漏油嘅。第三咧，曲軸後風又係漏嘅，氣門熄蓋又係漏嘅。所以咧，升起架車全車都係濕晒個底盤嘅。咁同埋咧，好明顯呢架車就係拗多過開，好多個地方都係泛晒白嘅，因為佢香港鹹氣重啊，即係海水咧鹹氣重，所以好多就會泛晒白啦。咁啊，依架車就機器方面可能有少少信心啦，但係底盤啊嗰啲就揾過先知啦。而家係查緊車啊，查緊車。咁啊，另外咧佢會再做一啲外觀嘅噴漆翻新啊，拎又翻新啊，咁咁佢自己又買一啲飾件，嗰啲葉子板嘅輪眉啊，呢啲佢係買咗嚟嘅，咁咪同佢裝，同佢噴咁樣。咁啊，尋日佢又同埋兩位兄弟啦，咁啊3架港車嚟到門口，我唔係全部都整啊，買隻架架冷嘅，咁佢話唔係嗰兩架接我走嘅啫，就擺低依部咁樣，咁啊要啲心機啦，我都唔敢講。後來車主就話：你放心啦，我睇過淘寶，睇過閒魚好多件嘅咁樣，即係嗱你自己係車主咁去睇咧就合情合理啦。但係我哋車房要應對住咁多架車，我哋冇可能上去呢個什麼淘寶閒魚慢慢同你去揾嘅，呢個真係絕對唔好搞錯啊！我哋只能夠喺我哋熟悉嘅供應商裏邊，針對啱車型嘅配件供應商裏邊同你去淘件。如果真係超出呢個範疇咧，要揾啲乜嘢咧？唔該，車主你自己嚟啦。我上個禮拜講過，大家有義務啊，咁我哋搞唔掂噶嘛，架車都係嚟到咁樣逐個上閒魚揾，乜命都冇啊！真係，所以就盡人事啦，只可以講嚇。咁啊，另外就依個 W202咁啊，基本上而家就埋尾啦，避震就同佢整好咗啦，嗰4支係改裝避震嚟嘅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已經有朋友留言，就係叫 Conny， 就係丹麥嘅牌子咁樣。咁啊，反正姑且勿論啦，而家寄俾人哋整翻好咗，而家裝咗車。咁嗰個行程咧，我一翻嚟問阿文強，我話點啊行程？得啦，而家得啦，淨撳唔落啦咁樣。咁另外咧就原來嘅高度同而家整好之後高度一樣嘅，冇咩出入嘅。咁再嚟咧嗱，仲有咩支整嘢咧？嗰個空氣格。咁我哋就算揾慢排啊，揾咩馬勒啊，都揾唔到一樣。咁就而家車主咧又喺香港又揾到一隻啦。咁我禮拜5落到去嘅時候咧，就會約一個地方，佢會交俾我，再拎上嚟裝。咁啊，其次仲有咩嗱喇叭，佢咧就啲喇叭爛晒，就已經係千瘡百孔㗎啦。又揾啲 AB 膠黐啊、玻璃膠啊咁樣。咁啊個底座都爛埋啦。咁而家係有虛位嘅，所以當個喇叭一響嘅時候咧，呱呱聲咪會拆聲啦。咁啊，跟住佢係第一嫌呢個異響啦，第二咧佢話呢個喇叭嘅功率咧都係唔夠勁嘅。咁佢話公司你不如同我揾個音響師傅搞啦，因為音響師傅喺佛山好遠。咁我同佢講我就走唔開啦，我就冇可能同你開架車過去俾佢搞啦。以前我哋喺白雲咧仲好辦，因為佢住喺我哋對面廠啊，咁所以可以俾架車佢翻去搞好，再開翻嚟俾我。咁但係而家太遠啊嘛，搞唔掂。咁啊唯有點咧？將呢個喇叭拉尺去度一個外框嘅直徑，係啦，再嚟去揾一個外框直徑差唔多，同埋個底座可以去做改動嘅啱裝嘅喇叭單元，佢再寄過嚟俾我。咁啊，終於咧就喺佢嘅庫存倉庫裏邊揾到呢一對。係啦，咁啊睇個指盤都知道個功率係比佢原車呢個要大啦。咁其次咧就呢個座咧就大咗少少，所以我哋因為佢呢個位咧佢係凹咗落去，所以我哋喺呢個地方要劏一劏平佢。咁再嚟咧，可能有啲腳唔啱螺絲窿咧，我哋就要轉幾個窿去同佢固定。咁而家就寄咗翻嚟，再慢慢同佢去搞啦，再同佢試啦，咁啦嚇。咁啊冇咩特別啦，咁啊應該可能下個禮拜就可以搞埋啲喇叭啊嗰啲就可以落地試車啦。嗱拎啊翻新咗啦，只不過而家咧就係摸嚟摸去就仲有啲邋遢啊，對嚟洗咗就 OK 啦。咁我而家做翻咧就係按照翻原來嘅顏色去同佢做噴漆，就唔做拉絲，因為拉絲啊顯得架車會老氣噶啦。咁我寧願就係做翻呢個銀色嘅噴漆咁樣。咁啊下個禮拜可以試車OK。咁啊到係孖21。咁呢架車上個禮拜講過咧，車主咪話2萬蚊預算嘅，咁我都講肯定唔夠整㗎啦。咁嗱，首先第一個咧，曲軸後風漏嘅，氣門熄蓋漏嘅，跟住避震呢啲又係波箱嘅油底殼墊又係漏嘅。咁啊，另外同佢換埋一啲火車油風啦，呢啲係
排氣嘅嗰個電啦，排氣管電啦。咁另外嗱，避震就冧咗2支，就同佢換咗2碌。咁另外嗱，呢個咧就係個曲軸喉風，就係發動機連接波箱嘅嗰個曲軸喉風。咁啊要落波箱同佢裝嘅。嗱，裝呢個咧就有技巧有講究啦。如果係同樣呢一款車嘅 friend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啦。佢呢個曲軸喉風咧，咁樣裝落去啦嚇。咁好啦，佢呢件嘢咧，呢個油風啊，佢又會反起。如果你係裝得唔好咧，一裝落去壓到嘅時候咧，嗱佢就會反起晒。當如果裝到咁樣反起咗咧，就漏油噶啦，就要翻工噶啦，又要重新拆裝多次啦。咁阿華衰仔咧整得車呢啲車都係有佢嘅經驗。咁隻閪仔係幾聰明嘅，佢就將呢個寶馬嘅冷卻液嘅一個罐，將佢割開佢，割完之後咧嗱可以套落去。嗱啱啱好噶嘛，咁你咪撐住嗰啲邊，唔會向入反咯，係嘛？好啱啱好套住，咁呢度割咗啦嚇，套咗落去之後咧，再慢慢掠佢出嚟，嗱咁就唔會漏油。你陰嘴笑嘅，咁鳩壞嘅你唔記得落。真係我發覺你真係油膩咗而家。係啦，咁咧裝咧就唔會有翻工嘅機會啦。咁而家就裝好咗，嗱嗰啲皮唔會反咯嚇，即係嗰啲。係你引導我㗎，係會殺住，係你引導我講呢句㗎，死仔。會反㗎。唔係嗰啲膠皮唔會反啊！唉，你真係唔知諗乜嘅。咁啊，好咁啊，另外仲有就剎車碟同佢換咗啊，咁都係眼見呢啲嘢啦，仲有廢氣閥啊。咁咧，足之咧就呢架車機修方面就要去到差唔多28,000蚊。咁啊，車主都係想執好佢啦，所以就OK 啦，照搞啦，超啲就超啲啦咁樣啊。咁啦嚇，而家搞緊應該都裝到尾，可以準備落地試車噶啦。咁另外再嚟就嗱 C63，咁呢架車就上個禮拜講咗，就攞咗2隻進氣歧管翻嚟，都係唔靚。咁而家咧第3隻咧就靚啦，啊仲要咧嗰個賣件嗰個咧非常之可以應該裝翻個色蓋睇唔到啊。賣件嗰個咧非常之細心啦，都拎出去同我做咗一個噴砂嘅翻身。喺度啊！新戳嗱，做咗個噴花嘅翻身，呢個要到時叫佢黐翻嗰個 AMG 嗰 logo 先得，嗰個先矜貴值錢啊嘛！嗰個一定要黐翻落去啊！喺原車個拆落嚟黐翻落去。咁另外咧，咁我哋裝好晒之後咧，阿峰就即刻去南大幹線跑咗一圈，跑咗一圈，跑到蓮花山度掉頭啦！佢哇！點解部車成架車掃爛晒？咁啊跑完翻嚟之後咧，但係見到佢依一邊嘅氣門飾蓋咧就漏油嗱。其實氣門飾蓋嘅電咧，我哋係換咗嚟㗎啦，呢個新嘅啊。新嘅，但係都係漏油。咁因為佢呢個氣門飾蓋係膠嘅材質，咁啊溫度太高啊，佢就變咗形啦。所以咧換咗電都係無補於事。咁唯有就係換埋個氣門飾蓋。但係真係依架車啲件真係貴。呢個氣門飾蓋佢左右兩邊啊嘛，呢個係其中一邊。齋呢個氣門飾蓋2000幾，係啦，真係貴啊！呢部車啲件啊，咁啊車主都即係佢好明白呢架車啲件係唔平啦，咁佢都好捨得去使落呢部車度，都搞成5皮幾嘢。咁後但係車主一睇完保呢個公子阿峰哥，盡量都同我控制一下配件商嘅嗰個價錢啦。其實阿峰已經係全平台去揾，好多人報都係3000幾蚊，我哋喺6、7間報過嚟嘅，我哋去篩選㗎啦。所以呢樣嘢我哋做晒最後嘅把關㗎啦，所以可以放心咯。咁啊而家搞好晒之後咧，就再同佢換埋呢個中控屏。嗱佢呢個佢嗰個中控嘅屏幕咧，佢就改咗個安全系統嗰啲啊。咁但係都係要復翻完啦。復翻完咧，我就而家喺音響師傅度就揾咗一個寄咗過嚟，就原裝嘅呢隻啊原裝。咁而家係拆緊，同佢換上去。嗱，一個原裝，佢係一着車嘅時候，佢會翻蓋嚇，會翻蓋先顯示個屏幕出嚟嘅，原裝 Benz 嘅咁樣。咁而家啊同佢裝咗咧，但係就冇咗個倒車影像嘅功能啦。咁因為呢個事前都同車主溝通咗嘅，咁我建議可以裝翻個行車記錄儀、相機仔咁樣，有後攝像頭嘅，你掛個後檔，咁佢可以顯示到後邊啊，俾佢媽咪開嘅時候可以睇到下就 O K 啦。咁啊車主都岌咗頭㗎啦，咁而家就同佢裝埋呢樣嘢，今晚就可以再試一試啦。咁另外嗱，呢一架 Mini 咁啊，基本上期個禮拜我哋都有 Mini 嘅，咁啊好多 friend 就話你做專修啦，其實我都想即係有一款專修車型咧，對於修理廠嚟講會好做好多，因為畢竟我哋整咗咁多啦，所以我哋對呢啲車嘅一啲病啊判斷啊，我哋都會有一個經驗啦。
其次咧，我哋好多嘅專檢電腦啊，或者我哋專用嘅工具啊，拆唔同 B48又好，唔同嘅機器嘅專用工具，我哋都會有。所以咧，其實做專修都係好嘅。咁同埋有啲件可以唔怕囤啲貨喺度咯，隨時嚟又可以隨時換。我都想啊，咁啊有呢啲嘅兄弟又多多關照啦。咁一架咧就行咗6萬公里，6萬零公里。咁其實就問題唔多啊，就係一個大保健啦，換下油水啊，清下積碳啊。但係咧，佢呢款車嗱，呢部唔係 JCW 嚟嘅，呢部係 B48 機器，就係普通版。呢部車得192匹嘅啫，就唔係雖然你見到佢好多都係有 JCW 嘅影子啊，呢啲 logo 啊，甚至乎呢個剎車嘅蓋啊，都有 JCW 嘅影子，但係呢部唔係嘅啊。咁點樣去判斷咧？其實你睇個咩啊？睇下先啦。你睇個名牌嗱 ，B48A20A 呢個就係低功版，係啦，就係普通嘅 Mini Cooper S。咁如果係 B48A20B 咧，就係高功版嚟㗎啦，咁所以依家係低功嚟嘅。咁B48就會相對嚟講會寶馬機器啦，反正會穩定好多啦。咁冇嗰啲舊款嘅咁囉嗦。所以如果我要玩 Mini 咧，我都係建議玩呢一代打上嗰啲嚇。咁嗱，機油膠。通病啦，已經係6萬零公里爛到咁啦，爛到全部都直情一粒離咗啦咁樣，咁所以同佢換咗機油膠，咁另外避震都係要換嘅，咁清下積碳啊啲冇咩特別啦咁啦，咁全單搞落嚟萬鬆啲蚊，係啦冇咩特別，咁依架車好快嘅啫，而家往回裝完就可以落地試車，咁嗱我哋呢個禮拜基本上就差唔多啦，要講嘅車講晒啦，咁再次多謝你哋嘅關注，咁冇乜嘢啦，咁下個禮拜見喎 ，OK，拜拜。